呢位同學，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我哋而家喺邊度咧？我哋而家喺海拔4700幾米嘅納木錯湖，係啦，西藏一個好出名嘅叫天湖。咁我哋而家咧，我哋嘅行程入邊咧加插咗一段係4驅車入湖邊嘅。係啦，由呢個攝影師騎司機廷家偉揸車。好啦，咁咧納木錯湖咧有咩咁巴閉咧？其實佢係世界海拔最高嘅鹹水湖。嗱，見唔見到我哋揸住師傅嗰架4驅車自己片落湖邊？嗱，據阿陳同學所言咧，4驅車係就係為呢啲攔路而生噶啦。呢啲騎馬嘅人係要收錢嘅，騎上去影相都收2蚊，騎一段時間就收5蚊，唔好俾人揾笨啊你！我哋點解爽唔爽啊，司機？掂係嘛？OK，嗰邊遠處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。另外我哋咧就去到湖嘅另外一邊。呢度咧一定要揸車落嚟，因為行咧就會斷氣。攝影師就喺度影緊湖嘅倒影。再俾一次雪山嚟睇。